Remy 係邊個四隻鍵。？Remy 係邊個？去，我做你叫我幫手。幫手開係咪？你1、2、3，咩名啊？阿婆叫咩名啊？咩媽咪咧？幫手關門。爸爸咧？好近。公公咧？嗰包近。公公冇啦。公公叫咩啊？家先。姨媽咧？家先。鄭鄭咧？關門。公公咧？關門。你嗰日係咪見到 Haley 姐姐啊姐？Jaden 哥哥。哥哥。你頭先見到妹妹。妹。你最中意畫畫係咪啊？計數。哦。記咗。扣好。幫手做咩啊？咩啊？幫手開。開。係啦，幫手開係咪啊？袋係啦，背囊。係啊，你尋日係咪去咗游水啊？游水落去係咪游啊？妹妹。這是手柄，這是嘴，這是手柄，這是嘴。水滾啦，水滾啦。坐低唔該 ，no， 坐低唔該，坐低唔該。喂，坐低3、2。你係咪屙咗臭臭啊？幫手攞呢個係咪？嗱，俾你。俾 Remy。坐低先唔該，坐低我俾你。係啦。開係咪？開，你要乜嘢啊？幫手攞魚係咪？係啦，攞魚。OK，好啦，你等一陣啦。